嗱，各位觀眾、各位網友，話喺直播嗰陣時咧，又遇到啲撚屌 hater 啦。今次有啲新意啦，屌埋我當年咧鹹濕周之情嗰單嘢，咁我只能夠咁講啦。其實呢班撚樣咧都幾得可悲，同埋幾撚悲撚皮啊！仆街。首先，仆街，我講過好撚多喎，係你情我願嘅，不過你聽唔入耳，或者係執住呢對你有利嘅嘢拎出嚟講。嗱，第二樣嘢就係仆街，流馬車。強姦靚妹執屍搞靚妹，你家班仆街唔撚講啦！李獻計得失啲網友反正知道就係屎，你哋唔講啦。仲有好撚多嗰啲咩錢嗰啲咩通呢唔知乜春嘢，咩星期二得道同埋劉細良黃世澤嗰啲食鳩啲 fans 格棍嗰啲，唔撚講啦，淨係講鳩我話乜撚嘢我鹹濕私情我攞路眾點解啊？因為你班撚樣賤啊嘛，賤在邊度啊？就係第一，你班撚樣都有呢個hater agenda 噶嘛，就係你班撚樣係藍絲狗嚟噶嘛，係個 hater 嚟噶嘛。之前有嗰啲黑材料嘅，自含撚都冇咁開心，即係拎出嚟講啦。第一個點解冇人講流馬車，冇人講李獻計，冇人講劉細良黃世澤嗰啲嘅咧，或者冇人講蕭山咧，就係講穿咗。肥榮，你罪在邊度咧？你罪在就係在於你無權無勢。當你有權有勢嗰陣時，冇人敢講你半分話，因為你淆底，驚俾人覆桌，驚俾人圍毆圍姦致死。但係我呢，我肥榮孑然一身，但係同時都成為咗我嘅最大嘅弱點，就係、是、撲你嘅街，個人講拎鳩我出嚟講點解啊？因為無權無勢啊嘛。所以肥榮，他朝有一日你有權有勢嘅話呢，你要將呢班撚樣剝皮拆骨，全家連坐，令佢哋不得善終，受到厄災而死。肥榮記住一點啊！anyway 啦，其實我冇嘢錯噶，我錯在於無權無勢。屌你媽！如果有權有勢嘅，我有財嘅，仆街我更強姦人哋都係當條撚樣勞資糾紛啦。如果唔係嘅，就有呼吸你班仆街都話我強姦噶啦，啱先？你班仆街，你有咩睇法咧？各位觀眾，歡迎喺下面講低。